咁咧啱啱先咧聽完閉合電路之後咧，大概咧對呢個所謂嘅電池啦、電源啦同埋電器咧有初步認識啦。我哋而家就做個實驗，今次嘅話我做一半，你做一半，睇下你能唔能夠將啱啱我所講嘅知識裏邊運用出嚟。好，唔該你麻煩望望呢邊先。咁呢個係一個嘅電源啦，咁一個係電池架，咁呢個係乾電池。仲記得嘅話，乾電池咧佢係有兩個極嘅，分別係尖尖嘅地方係正極，下邊平平嘅地方係負極。正負放落電池架係唔可以放錯嘅。咁希望呢個動作你會記得。咁電池架上面亦都有符號嘅，有尖同埋平嘅地方。咁麻煩睇清楚啦。通常嘅話咧，有彈簧嘅地方係放負嘅，咁另外一邊係放正嘅。咁唔該組裝個電池架先。所以啦，而家呢個電池架咧就搞掂咗啦。而呢個係一個開關啦，暫時我哋將個開關嘅開路變成開嘅。咁陣間要用嘅時咧，先會將佢關埋，就變成咗一個可以用嘅電池架。OK， 呢個地方完成咗，先擺低。咁大家知道啦，陣間我哋做個實驗咧，係要想辦法變一架車嘅出嚟。咁車嘅話咧，你其中一邊嘅輪胎我已經處理咗啦，就係咁嘅樣子。咁你而家其實係未處理嘅，未處理嘅話會係呢個樣子嘅。OK， 分別係一個嘅摩打啦。一個嘅輪胎啦，同埋一個嘅螺絲。咁麻煩你用你嘅螺絲批，想辦法將你輪胎呢個車軸嘅地方同呢個輪胎上面有粒嘅地方組合埋一齊，先放你嘅輪胎落。好，轉嘅時候留意下呢個地方佢有個坑紋嘅，個坑紋一定要同個車轆扣實，再用力轉落去，佢先會完完整整嘅固定嘅。好，大家扣落去，繼續轉落去，你會感覺到嗰個車轆係已經唔再轉啦。差唔多轉無可轉啦，幫手，你會感覺到個車轆、輪胎以及同個引擎係會連成一體，係唔會分開。OK， 咁所以啦，一架車嘅左右車轆都完成咗啦。下一步做啲乜咧？下一步我哋要將成個嘅閉合電路完成出嚟。咁麻煩你開始駁線啦，紅正黑負呢個地方要大家知道㗎啦。不過我哋連接裏邊咧個正負就相對嚟講唔係咁重要嘅。咁我哋其中將一邊嘅電線固定喺架車嘅上面。咁你留意下個引擎上面有一個小孔嘅，麻煩你將你嘅電源嘅導線穿入去，然後輕輕接一接佢，想辦法將佢固定。呢個地方扣實咗嘅話，就為之完成啦。另外一邊要扣住另外一個車轆。OK， 你會發現啊，成個電池嘅話咧，已經係正負裏邊連咗兩個唔同嘅車轆啦。但問題係啦，中間嘅話佢係一個空心嘅地方喎，佢冇辦法組成一個閉合電路喎。咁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將兩個部分連接埋一齊？答案就係你嘅導線啦。我而家手上有一個鉬嘅，呢個鉬嘅嘢咧，佢係方便咧你移動你嘅物件嘅。咁所以我將個鉬嘅一邊夾住喺其中一個嘅摩打嘅上面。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地方。成個閉合電路咧基本上完成㗎啦。我只要而家個電源開關一打開嘅話咧，情況係點啊？我哋真正係